咁所以大家咧好就會好有價值。咁我希望今晚喺短短半個鐘頭多少少嘅時間咧，係將一啲好複雜嘅嘢咧，用最簡單嘅方法同大家分享到。咁我首先咧分享我哋今晚嘅熒光幕先啊。好，咁咧我哋今日咧主題係講 Omega Three 啦，同時咧大家食 Omega Three 咧，我想知道有冇啲咩特別原因㗎？或者大家咧都可以喺聊天室嗰度分享下啊或者大家話俾我聽咧，你有冇食過 Omega Three 呢一種嘅補充劑？如果有嘅話咧，可以打個一字啊！睇下有冇朋友仔咧都食過，如果有嘅話咧，我哋就可以互相切磋下。好多朋友仔都有啲就冇。嗯，係啦，非常好啊！即係都有好多朋友都有接觸過呢樣嘢。咁好多時咧，我哋食 Omega Three 咧，都係坊間講話啊有益咁樣，咁我哋就去食啦咁樣。亦都有啲人話防炎喎咁樣。咁所以咧，今次我除咗講 Omega Three 之外咧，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下究竟點解我哋要食先。我哋咧要知道點解我哋要食咧，我哋先至會揀到啱我哋嘅 Omega Three 嘅。好，咁下一張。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下防炎啦，同埋活性飲食啦，自我療愈呢樣嘢。因為我哋食咁多補充劑，不外乎我哋係想我哋自己健康啲啦。防炎咧，最近好多人都可能會聽過噶啦，即係話防止身體發炎。咁我都會講少少，究竟呢樣嘢同我哋嘅健康有啲咩關係？我哋了解 Omega Three 啦，Omega Three 咧原來只係一個統稱嚟嘅喎。咁佢原來咧喺 Omega Three 底下咧都有分幾種唔同嘅形式嘅。咁究竟 Omega Three 要食幾多，同埋我哋食啲咩比例先至啱咧？咁我都會咧分享一啲個案，就市面上一啲 Omega Three 嘅牌子咧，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我哋點樣去睇佢哋啲成分，同埋睇佢哋嗰啲營養標籤。咁最後咧，依啲真實個案分享咧，其中有一樽咧就係我就話我屋企人俾我樽咧，咁我都俾大家睇下。咁喺分享之前咧，我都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誒我咧就其實咧，大家睇我 profile 就好多嘢啦，我就唔會逐個講啦。咁我自己點解喺活性飲食裏面，即係我話我之前10幾年做咗一間國際知名嘅公司做買手，其實咧我都好中意嗰間公司嘅。咁自從我差唔多20年前咧開始接觸活性飲食呢樣嘢。我發現原來我所謂嘅健康咧，即係我所了解嘅健康咧，原來只係一個好表面嘅層面。去到我真正去認識活性飲食嘅時候咧，我發現哇，乜原來我哋人嘅身體嘅層次可以再提升㗎。咁喺我自己過往10幾年嘅教學裏面啦，即係喺活性飲食嘅教學裏面咧。係親身見證到好多人，包括一啲嚴重嘅疾病啦，譬如係西醫講療愈唔到嘅糖尿病啊、癌病啊，或者係皮膚問題啊，又或者城市病啊、慢性病啊呢啲咧，透過原來飲食咧，我哋都有好大嘅改善。咁我哋咧就
咁我咧就喺12年前咧就決定，當時就係因為我爸爸佢有癌病啦，咁激發咗我去真係為身邊嘅人嘅健康咧盡少少力，呢個係我嘅初衷，因為喺我嘅諗法裏面咧。喺我嘅認識裏面咧，所有人咧都能夠為自己嘅健康咧，誒、越嚟越進步，甚至乎我哋係有能力自己自我療癒嘅。咁呢一個都係一個自我認識嘅道路啦。咁希望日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咁我而家咧都會搞一啲活性飲食嘅工作坊啦，同埋推廣整全教育。因為除咗我哋飲食之外，我哋心靈嘅狀態咧都非常重要。大家咧如果睇到我之前嗰個 profile 咧，而家最近我2年咧都係積極咁研究疾病同埋心理嘅因素。好多疾病咧同我哋心理因素咧係有密切關係嘅。當我處理咗我哋內在嘅情緒啦，同埋心因嘅時候咧，我哋嘅疾病咧係大大減低，甚至乎消失嘅。咁我日後咧希望有機會同大家做多啲呢一類型嘅工作坊，讓大家咧真係可以免費，即係唔需要花費任何錢咧，即係都可以為自己做到好好嘅療癒。咁好啦，咁咧我哋又講下炎症呢樣嘢啦，入翻我哋嘅正題。咁 Omega 3咧，究竟係啲乜嘢嚟咧？Omega 3咧，其中有好多人咧都食佢咧，係因為咧佢可以抗炎啊。咁抗炎究竟咩抗炎啊？抗炎抗啲乜嘢啊？咁樣咁咧，原來咧炎症咧係同多種疾病係有關嘅。咁所以咧，我見到有好多朋友仔咧都回應，哦，原來都有食過 Omega 3嘅喎，即係奧米加三。咁其實咧，佢對我哋身體咧的而且確係有好大嘅幫助，包括我哋嘅神經系統啦，我哋嘅腦啦，即係點解啲人話即係啲 BB 咧要精靈啲，又要食 Omega 3啊咁樣，咁同埋咧對我哋嘅免疫力啦，我哋嘅衰老啦，同埋我哋點樣去彌補翻我哋而家現代人生活種種不良嘅環境同埋習慣。不良嘅環境係咩咧？周圍都好污染啦，我哋嘅水源啦、空氣啦，同埋我哋嘅生活習慣啦，我哋成日都睇手機啦、夜瞓啦，同埋我哋飲食又要快啦，又唔可以慢慢嘆啦，食得急啦，同埋我哋都好多時食加工嘅嘢啦，唔係整全嘅食物。咁同我哋人類幾千萬年前嗰個飲食咧係顛覆晒嘅，即係以前啲人係見到啲乜嘢就摘嚟食，係好簡單，全部都係食原形嘅食物。我哋而家咧行入去超級市場，基本上超過九成咧都唔係原形食物，都係一啲加工製品。咁所有嘅加工製品咧，你如果可以咧，就習慣去望一望佢背後嗰啲營養成分啦，有啲咩材料喺裡面啊，咁你就會嚇一跳噶啦，即係發現咧，原來好多嘢咧，連個名我都未見過嘅。咁所有呢啲種種嘅誘因咧，都令到我哋身體咧內部發炎。引致到咧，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病啦。咁呢一度咧，我只係舉咗少少幾個例，神經系統嘅疾病啦。神經系統嘅疾病就即係所有包括我哋腦嘅病啦，即係我哋唔記得嘢啊、腦霧啊，即係如果輕微啲啊，冇記性啊呢啲啦。咁有啲再嚴重啲嘅帕金遜啊、老人痴呆啊，即係出咗去唔識得翻屋企啊。或者一啲慢性病啦，糖尿病啊、三高啊、心血管病啊呢啲，所以透過食 Omega 3咧，係有幫助減低呢啲慢性炎症、併發症嘅可能嘅。
咁咧，Omega Three 咧，佢有好多研究咧都有講到，咁就係咧，其實佢可以減少喺我哋身體裏邊咧，其實有好多發炎嘅因子嘅。咁 Omega Three 咧，佢就可以幫助我哋將呢啲發炎嘅因子係消除咗嘅。然後咧，佢又可以調節我哋免疫系統啦、消炎啦，我哋腦神經嘅細胞結構，即係話我哋其實咧個腦咧諗嘢啊，我哋咧有好多神經線去聯繫嘅。咁我哋嗰個腦神經傳遞咧，Omega Three 咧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嘅腦神經咧係可以重建翻。另外咧就係一啲心血管病同埋一啲關節啊呢啲炎症相關嘅病啦，減輕啦，改善我哋情緒同埋認知能力。有好多人唔了解咧，甚至乎有啲人成日都唔開心啊，情緒低落啊，或者抑鬱啊咁樣。原來咧，我哋嘅腦裡面嘅毒素太多，或者我哋啲神經傳遞混亂咗嘅時候咧，我哋嘅腦神經咧都會出現問題，而引致到各種情緒問題嘅。咁 Omega Three 咧，亦都係一個工具咧，令到我哋有一個自我療愈啦。咁我又想同大家講下咧，Omega Three 咧嘅種類。咁咧 Omega Three 咧主要就分三種啦。咁有植物來源，亦都有動物來源嘅。咁植物來源嗰個 Omega Three 咧就叫做 ALA 嘅。咁我哋身體係可以將 ALA 轉化成 EPA 同埋 DHA。相信咧大家都聽過好多，即係 Omega Three 啊、EPA 啊、DHA 啊，即係賣廣告啊、啲奶粉啊嗰啲咧，大家都可能會聽過 EPA 啊、DHA 啊，可以幫助 BB 腦部發展啊咁樣。咁究竟呢兩種有冇分別嘅咧？EPA 同埋 DHA 有冇分別咧？咁樣咁咧，其實佢兩個嘅功能咧，的而且確係有啲分別嘅。誒，如果就 EPA 嚟講咧，對我哋嘅免疫系統同埋新陳代謝係會有一個正面嘅影響嘅。即係話，如果我哋心血管嘅健康唔係咁好啦，即係我哋譬如我哋啲血管嘅毒素比較多嘅閉塞比較多，咁我哋咧加速新陳代謝同埋免疫系統嘅時候，抗發炎嘅時候咧，就可以幫助我哋通血管啊。咁而 DHA 咧就同神經傳遞同精神健康、大腦啦、視網膜咧有一個直接嘅關係。咁點解奶粉成日都話要加 DHA 就係咁嘅原因。咁如果有啲人佢係即係覺得食 Omega Three 係需要令到我哋嘅腦啊，或者係我哋延緩我哋嘅冇記性啊，或者係腦退化呢啲咧，咁我哋咧就要揀 DHA 嚟食啦。咁如果你問我咧，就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兩隻我都會食嘅，因為誒兩隻咧對我哋嘅身體咧都有一啲重要嘅健康嘅好處喺裏面啦。咁但係如果大家有睇呢寶嘅話咧，即係喺出邊坊間睇下呢一樽叫做 Omega Three 喎，你一睇，咦，點解淨係得 DHA 嘅冇 EPA 嘅咁樣？咁咧就你諗住我食咗心血管好好啦，咁但係咧佢冇咗 EPA 咧，就大打折扣啦。咁同埋咧，大家如果有睇出邊嘅資訊嘅話咧，都會見到，咦，有啲人話 ALA 咧嗰個植物性來源嘅 Omega Three 咧，佢嘅轉化率好低嘅啫喎，冇動物性來源咁好嘅喎。咁我又想同大家分享翻咧，喺我嘅研究裏面咧，ALA 雖然佢係植物來源。但係如果配合一啲高抗氧化嘅飲食，
我哋係能夠將 ALA 轉化成為 EPA 同 DHA 嘅比率咧係增加嘅。即係話我哋如果嗰個 ALA 嘅來源係一啲有益嘅高抗氧化嘅果仁種子啊，譬如一啲大麻籽啊，或者係亞麻籽啊呢啲咧，都係一啲比較高抗氧化嘅來源，甚至乎蔬菜水果呢啲咧，對我哋嗰個轉化率咧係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再加上呢啲植物性來源嘅 ALA 咧，佢嗰個植物營養素係能夠幫助我哋促成 EPA 同 DHA 呢一紮嘅好處嘅。咁咧，我又要同大家分享下咧，究竟我哋成日都話要補充 Omega 3啦，咁Omega 3同埋大家都會見到有陣時咧，我哋買啲補充劑翻嚟咧，見到佢個嗰個招牌咧寫住 Omega 369咁樣，咁究竟369係咩嚟嘅咧？咁咧其實 Omega 咧係有3種唔同形態。咁我哋身體最缺乏嗰一樣咧，就係 Omega 3，即係奧米加三啦。而六咧，我哋身體咧係有大量嘅。點解啊？因為咧，所有嘅菜油啦，甚至乎橄欖油啦、椰子油咧，佢都有好高成分嘅 Omega 6嘅。所以通常咧，我哋身體嘅 Omega 6咧係超多啊，過多啊。當我哋三同六嘅比例唔係一個健康嘅比例嘅時候咧，我哋身體就會出現炎症。而 Omega 9咧，我哋唔需要特別食嘅，因為身體咧係會自動合成嘅。所以如果我哋買補充劑嘅話，我哋盡量係嗰一隻補充劑 Omega 3嘅比率越高咧，越適合我哋作為一個保健嘅用途嘅。我哋唔需要特別買 Omega 6同埋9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理想嘅比例啦。咁一般人咧就達唔到嘅，即係話我哋咧最好Omega 3咧就一份嘅話咧，就 Omega 6咧就係2份至3份啦。呢一個就係最理想嘅比例。咁咧，我想大家咧又喺聊天室嗰度咧講下俾我知，你哋覺得我哋而家現代人嗰個比例又係幾多咧？一比幾多咧？大家可以喺嗰個聊天室嗰度打1:10、1:5，或者淨係打嗰個 Omega 6嗰個比例就得啦，1:10。有冇其他答案啊？呢一個俾個 tips 大家，1:10咧都偏低，40又高得滯喎。有啲人可能係㗎吓，但係一個平均數。好，咁我開估啦，1:20，差唔多啦，係啦。咁咧，我哋理想嘅比例係1:2至3啦。咁實情咧嘅比例係1:15至20嘅。咁即係話我哋 Omega 3個比例咧係超級少啊，超級唔夠啊。其實如果我哋 Omega 3嘅比例係啊拉高嘅話咧，我哋身體咧係冇咁容易發炎，因為 Omega 3佢係一個抗炎因子嚟嘅。Omega 6咧，佢多咗嘅時候咧，佢就會引致我哋身體發炎。但係如果佢喺一個合適嘅比例裏面，即係話1:2或者1:3嘅話咧，我哋身體咧係唔會發炎嘅，因為 Omega 3係抵消咗嗰啲發炎因子。係啦，大家清楚啊？我呢度。
好啦，咁咧我又講下究竟呢啲 Omega 3嘅來源，究竟有啲乜嘢食物會食到咧？咁如果以植物計咧，我哋就會喺一啲種子類嘅嘢啦，例如亞麻籽啊、奇亞籽啊、大麻籽啊，同埋有一隻咧好好啊，我冇寫喺呢度，就係紫蘇籽，係啦，呢一隻咧比較少，但係佢嘅 Omega 3含量非常高嘅。另外一啲藻類啦，藍藻啊、綠藻啊、螺旋藻呢啲啦。如果動物性嘅來源咧，就係魚類啦，同埋而家咧好潮流都好興嘅一啲南極嘅磷蝦 （real oil） 啊。咁但係通常咧磷蝦嘅 Omega 3咧，佢個價錢比較高嘅，因為佢喺南極嗰個量好少，同埋好珍貴啊，嗰個來源。咁而呢一個藻類咧，同埋誒種子類咧，相對咧係價錢平啦，同埋都好容易攞到嘅。咁如果你問我即係咁多種，我頭先咧唔覺意整咗個答案出嚟嘅，咁咧大家咧就當睇唔到啦。咁如果當我呢四種嘅來源裏面，我會優先揀邊一種咧？嗱，你當種子係一啦，藻類係二啦，魚類係三，磷蝦係四，咁大家會優先揀邊一種咧？哇，咁犀利嘅，大家咁有先見之明嘅，係咪睇咗我答案啊？好犀利喎，你哋！咁咧，我就會首選係一藻類，第二咧就係種子。點解咧？我會解釋俾大家聽。咁咧，因為植物裡面咧嘅藻類同埋種子咧，佢比較純淨啊。因為而家我哋能夠捕魚嘅地方，即係我哋漁船去到嘅地方咧，都係一啲比較污染嘅地方。海洋嘅污染物咧，係非常之多嘅。咁同埋，如果你話我去到南極嗰度攞嗰啲磷蝦咪得咯，咁嗰度磷蝦係可以，不過佢個價格比較高啦。而植物類嘅來源咧，佢可以比較純淨。咁你可以即係可以話，喂唔係喎，其實泥土咧，即係而家都好多重金屬啊，即係都好多污染㗎喎。咁的而且確係嘅。咁所以如果可以嘅話，我哋會盡量揀一啲有機嘅種子。咁喺魚類嘅海洋污染裏面咧，我就做過啲研究啦，就係污染物咧喺重金屬咧，即係歐盟同埋美國嘅標準咧，佢哋嘅測試項目咧只係規定10至20種。咁有啲公司咧，即係製呢啲魚油嘅公司咧，佢哋可能係一啲比較好嘅牌子啦，佢哋就會測多少少，最多咧都係40零種嘅啫。咁但係喺海洋嘅污染物咧係有幾百種，重金屬啦有6種以上啦，有機嘅永久性嘅污染物咧30種以上。新興污染物包括塑化劑、藥物殘留、殺蟲劑同埋輻射，都有幾百種。微膠粒唔會 check，亦都唔會去 check 佢嗰啲其他嘅添加化合物。咁喺魚類裏邊咧，通常魚咧食咗啲食物咧，佢特別是深海魚咧，佢會毒素積聚。咁積聚喺魚嘅邊一部分咧？唔係魚骨喎，佢係積聚喺佢魚類嘅脂肪組織裏面。咁所以咧，雖然呢一啲Omega 3嘅產品，佢都係通過晒測試，但並唔代表佢已經係完全冇污染物咯。
咁好啦，咁我呢度咧就講到一個生物嘅利用率，即係話我哋食咗呢啲omega three 唔同嘅來源，究竟我哋嘅身體吸唔吸收到㗎？咁咧原來咧藻類嘅吸收率咧係最好嘅，跟住咧就係磷蝦啦、魚啦同埋種子類。咁你會話吓乜？原來種子係咁少㗎？種子類咧，因為我哋身體咧係要將個種子食咗之後咧，ALA 再將佢轉化成為 omega three、DHA 同埋 EPA 嘅，咁所以咧嗰個轉化率咧係由10%至20%不等，而因應我哋食嘅嘢咧，原來咧亦都可以增加呢個轉化率。咁我喺最後咧，我會有個表咧俾大家睇到，其實咧。我哋如果食植物類或者種子類咧，原來真係非常之容易嘅。咁好啦，去到呢一度咧，你會問究竟聽完一大輪，我點樣揀 omega three 啊？咁樣咁如果你問我咧，我就會有呢幾個嘅揀嘅重點，就係第一，佢係植物來源定係動物來源啦。第二咧，佢 DHA 同 EPA 嘅含量。第三咧，就係佢嘅有效成分嘅比例。咁咩叫有效成分嘅比例咧？即係話嗰粒油裡面。我當佢係有1000毫克嘅話，佢 omega three 嘅比例係有幾多咧？咁我而家咧就俾我屋企人嗰個例子俾你睇。如果呢四隻咧都合格嘅話咧，咁我就會揀啦。嗱，大家咧睇到呢、一個幻燈片咧，你見到佢有個誒一粒魚油啦，呢一度就有1395 mg，而魚油咧就有1000 mg，魚油嘅成分裡面嘅 omega three 咧就有300 mg。咁咧原來咧除咗呢啲油之外咧，佢裏邊咧都有一隻叫做大豆油同埋抗氧化劑。咁即係話我一粒油裡面有1395 mg嘅話咧。佢裏邊嘅有效成分 omega three 只係得300，咁即係話咧，佢呢個產品我哋理想 omega three 同埋 six 三同埋六嘅比例係1:2啊嘛，我哋頭先講過，而呢個產品嘅比例咧係1:3.65，即係話我係幫助唔到我嘅身體平衡翻我唔夠嘅 omega three，因為佢已經超過咗1:2同埋3呢個比例啦。再加上大豆油同埋抗氧化劑呢啲都係一啲抗炎嘅油嚟嘅。咁呢一個咧就非常之唔理想啦，即係就係我話屋企人嘥錢買咗呢樽嘢翻嚟。咁我哋又睇下第二個例子。咁呢一個咧就英文啦，咁唔緊要嘅。咁我就俾大家睇下，佢呢個一個 portion 咧就2粒魚油啦。呢一個咧就唔係魚油嚟嘅，呢一個係藻油嚟嘅，用藻類嚟提煉嘅omega three 嚟嘅。咁佢總共嘅油咧就有1500 mg。咁佢藻油嘅比率咧就有1400 mg，而佢 omega three 嘅比率咧就有1020 mg。咁係咪比頭先嗰個高好多啊？咁究竟高幾多咧？佢呢個產品咧，我哋理想嘅比例係1:2啦。佢呢個產品嘅比例咧係2.1:1喎，即係話咧佢有能力平衡翻我身體原本多出嚟嘅 omega six。即係我 omega 6多咗嘅話咧，呢一隻產品咧可以幫我平衡翻。咁好啦，除咗我睇翻佢魚油嘅含量之外咧，我就再睇埋佢其他成分咯喎。咁咧都幾乾淨嘅，即係你見到佢有一啲澱粉啦，就係佢嗰個膠囊嘅成分啦。咁呢啲係菜油嘅成分啦，咁樣呢個係一個膠囊。
咁有陣時咧，我連個膠囊都呢一個咧係維他命 E 嚟嘅，第三嗰個。咁咧我唔食嗰個膠囊咧，有陣時我會咬爆佢，跟住擠咗啲油出嚟咧，就掠翻粒膠囊出嚟。有陣時我會咁樣，但係有陣時咧算啦咁樣，我就會食埋個膠囊咯。咁但係咧，我一粒咧，我即係一個 portion，即係兩粒啦呢一度，我就已經補充到平衡翻我身體裏面嘅 omega three 同3:6嘅比例啦。咁喺呢一個 omega three 我哋嘅選擇咧，就係因為我哋都想我哋身體盡量避免有一個發炎嘅狀態啦。咁其實咧，避免發炎咧係一個生活嘅態度、生活嘅習慣嚟嘅。當我哋想避免發炎，除咗我哋飲食之外，做運動啦、休息啦之外咧，我哋咧都可以考慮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面，盡量食多一啲有益嘅活性食物。呢一啲咧都係我哋日常好重要，令到我哋身體健康嘅元素，淨不能夠淨係靠食一粒魚油丸搞得掂嘅。咁誒有一個美國嘅專科醫生啦，同埋一啲腸胃嘅專家啦，都指出咧腸道嘅修復同發酵食品啦，或者活性飲食咧係有一個直接嘅關係嘅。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仲有一啲課程咧，我會想同大家分享。我分享完呢啲課程之後咧，我會有一個好重要嘅資訊咧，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喺啲乜嘢嘅食材裏面。你平時咧唔覺嘅喎，我唔講咧，你哋都未必會知嘅喎。原來咧都有 omega three 喺裏邊嘅喎。咁啊喺我哋日常揀食三餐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好多選擇，唔係一定要食三文魚先有 omega three 嘅。咁咧我就趁呢個時間咧，同大家分享少少關於我哋嚟緊11、2月嘅課程，令到大家可以喺日常生活裏面咧都實踐到益生菌嘅生活。咁我哋咧12月13至14號咧有一個甜品課程啦。咁呢個甜品課程咧就係 for 俾一啲朋友啦，佢哋中意整嘢食啦，又或者咧你屋企人啦，你身邊有好多人咧，家庭主婦啊，或者係你中意整嘢食嘅人咧，好好多時咧，我哋整所謂嘅美食咧，原來即係好食得嚟咧，背後係要身體付上好多代價。咁點解我哋要開呢個甜品班咧？就係因為好多時啲陷阱咧就喺甜品嗰度嚟。咁我哋咧就會用一個發酵嘅方法去製作唔同嘅甜品，會製作果撻啦、蛋糕啦，同埋唔同嘅批啦、一啲比較輕鬆嘅甜點啦咁樣。咁呢一個課程咧，我哋個時間會加長到去14點嘅，即係下晝16點嘅，即係下晝4點鐘。因為咧，我哋有一啲內容咧會再加落。咁如果中意研究飲食同埋希望喺我哋日常飲食裏面加一啲健康嘅甜品嘅朋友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咁我哋今日報名咧都會有一個優惠價2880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有一個誒呢個米糠漬課程啦。咁呢個米糠漬課程咧，我哋都係支持翻深水埗嘅社區長者嘅一個慈善課程嚟嘅。咁我哋咧會一齊喺堂上做米糠漬啦，就係嚟緊下個禮拜六，係啦15號。咁我哋朝頭早上2個零鐘頭一齊做呢個米糠床。米糠漬咧係日本傳統最遠古嘅家傳戶曉嘅一個發酵嘅方法嚟嘅。當我哋咧一齊做咗個米糠床之後咧，我哋翻到去做發酵咧就非常之方便。而呢個米糠床咧，我哋做咗之後咧，喺日本咧，佢哋真係子傳父傳子，子傳孫咁樣一路傳落去。
係一路延續緊呢一個發酵嘅生命嘅。咁我好鼓勵大家去參加啦，真係每個家庭咧都希望有一個咁樣咁健康嘅益生菌嘅寶庫喺我哋屋企裏面。咁呢個課程咧，我哋今日咧都會即場參加咧，會有100蚊嘅現金優惠券送俾大家。因為之前咧，我哋有啲課程咧，已經係到最尾咧，我哋會再有一個特別嘅優惠咧，係送俾大家嘅。咁如果單參加呢個課程咧，我哋都希望鼓勵大家有一個100蚊嘅課程現金券嘅。咁嚟緊咧，我哋12月咧都會有一個連續3個月嘅持續實踐課程嘅。咁呢個課程咧，我哋每個月有一堂啦，就係第一個星期六。咁我哋咧嗰個早上咧就會一齊做一啲身體嘅療癒。咁同埋咧，我哋就運用我哋教室裏面咧有一啲空中步嘅設施咧，去幫我哋調整翻我哋身體啦，回翻去嘅正位啦。同埋我哋透過身體嘅喐動咧，係了解翻我哋身體有啲咩堵塞嘅問題。然後咧，我哋就會一齊去實踐一個午餐嘅。咁喺呢個實踐午餐裏面咧，我哋會講解每一種食材嘅配搭啦，同埋我哋學習點樣製作。所以呢個活動咧，唔單止係滋養我哋自己，同埋咧都係一個好能夠將飲食、活性飲食咧帶到入我哋生活嘅一個課程。咁呢一個課程咧，我哋一個月一次。目的咧係希望大家真係持續實踐落去，所以咧就會係3個月，我哋連續咁樣上嘅。咁咁每一堂咧，我哋就係3個鐘啦，應該係會有3個半鐘嘅，因為我哋發現個時間唔係好夠啊。咁我哋今日咧報名都會有一個優惠價，因為係新課程咧，我哋都會有一個8折優惠，邀請大家咧連續俾少少時間自己，真係滋養自己，同時真係將呢一個活性飲食咧踏實喺我哋生活嗰度。好，咁我哋咧就大家可以去考慮下上我哋呢啲課程啦。咁如果大家上課程嘅話咧，咁喺今日之內報名就 OK 嘅啦。咁我喺最後咧會俾翻一個報名鏈接大家嘅。咁我完結埋呢一個抗炎嘅食品先。咁咧抗炎啦，除咗我哋話 Omega 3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啲發酵嘅成品啦，同埋益生菌啦。纖維啦、抗氧化物啦、一啲抗炎嘅營養啦，例如維他命 D、橙皮素同埋薑黃呢啲咧，都係對我哋嘅抗炎咧係有一個好大益處。橙皮素喺一啲鬱子類嘅生果裏面咧會揾到嘅。咁仲有咧就係一個健康飲食啦，整全嘅食物就係盡量避免加工嘅食物啦。咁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面點樣吸收咧？咁咧，我就要再分享另外一個表格俾大家睇先。好，大家唔知睇得清唔清楚咧？我放大少少先嚇。咁咧呢啲咧就係Omega 3嘅食物來源啦。咁嗱，原來咧我哋發現咧 Omega 3唔單止係魚油有啊。咁咧，原來一啲生果咧都有喎。你發現咧，原來咧士多啤梨咧，我哋通常連埋核食噶嘛，成個表面咧都係核嘅。咁佢嘅比例咧好高嘅喎，即係咧佢仲高過 Omega 6。另外蔬菜嘅比例咧又係超高啦，椰菜花啦、羽衣甘藍啦、羅馬生菜啊，一啲綠葉嘅沙律菜啦。意大利青瓜啦，呢啲咧原來全部個 omega 3嘅比例咧都係高過1嘅。另外螺旋藻啦、綠藻啦呢啲啦，又係有好好嘅抗炎成分啦。另外就係一啲種子油啦、奇亞籽、紫蘇籽。
亞麻籽、火麻仁，火麻籽咧其實即係大麻籽、合桃啦，另外就係印加果子啦，咁呢啲咧就係魚啦，魚嘅成分啦，咁樣即係俾大家作個比較。咁魚嗰個污染頭先都同大家分享咗啦，咁大家咧就可以發現咧，哇原來咧我平時食多啲沙律菜啊、羽衣甘藍啊、椰菜花啊、意大利青瓜啊呢啲咧，原來咧都幫我吸收好多omega three 嘅喎，咁樣。咁如果大家我今日嗰個課堂咧就係睇下先，我睇下仲有冇一個 PowerPoint。係啦，咁如果咧大家對嚟緊嘅課程有興趣嘅話咧，都鼓勵大家今日之內報名啦。咁你可以直接去 scan 呢個 QR code 咧，就報到我哋呢3個課程噶啦。咁如果你話，我唔識 scan QR code 喎，咁你 WhatsApp 我哋係啦。咁我WhatsApp 我哋55250791，就係你哋嗰個WhatsApp WhatsApp 翻我哋。咁我都喺我哋嗰個誒聊天室嗰度打返我哋嗰個 WhatsApp 電話。咁我哋而家咧就開放一個 Q&A 嘅時間，咁大家可以喺聊天室裏面誒，可以喺聊天室裏面打你嘅問題出嚟啦，又或者你哋都可以舉手嘅時候咧，我就可以開咪俾你哋發問嘅。有冇朋友有帶啲 sample 嚟啊？或者可以舉手咧？咁我可以開咪俾大家。又或者有冇一啲其他嘅問題咧？喺聊天室嗰度咧可以打出嚟。咁我睇到咧會盡量解答大家嘅。咁至於線上課程咧，暫時我哋有一啲之前發酵嘅線上課程，同埋有一啲基本水核非爾嘅線上課程。咁實習課程嗰啲咧，因為牽涉到嗰個製作咧比較複雜啊，即係如果喺現場咧可以試到個成果啊，或者試到個味道啊，咁樣咧會比較好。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有一啲2天嘅課程咧，都係現場實習嘅。好，仲有冇其他大家會唔會有其他嘅問題想發問咧？如果有咧，可以舉手或者喺聊天室嗰度打出嚟。咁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嘅 Facebook 啦，歡迎大家去追蹤我哋嘅 Facebook 啦。咁我哋嘅 Facebook 咧都會將最新嘅活動咧 upload 上去，包括我哋上嘅課程啦，又或者一啲線上嘅分享啦，我哋都會 upload 上 Facebook。另外咧，我哋有一個群組咧，叫做益菌研習室咧，都係 Facebook 嘅群組裡面嘅。咁大家都可以喺我哋嘅 Facebook 咧加入我哋嘅益生菌研習室嘅群組，大家都可以喺裏邊咧。
接收到我哋關於最新益生菌嘅資訊嘅。咁有朋友問到咧，邊一隻牌子好啦？咁其實咧，好老實講喺香港咧，暫時咧我都係未發現到有邊一隻牌子係好嘅。咁我自己訂翻嚟嘅 Omega Three 咧，即係我頭先分享俾你哋睇嗰個純素嘅Omega Three 咧，都係外國訂翻嚟嘅。咁如果有需要資料嘅話咧，咁大家可以上堂嗰陣時問我。有同學問到咧，有朋友問到 ALA 點樣轉成 EPA 同埋 DHA。咁其實咧呢一個過程咧係我哋身體係靠一啲酵素咧去將呢一個過程轉化嘅。咁點解我哋咧成日都話活性飲食係咁重要？其實咧活性飲食裏面咧包含咗好多酵素咧，係支持我哋身體各個唔同嘅功能。而我哋身體代謝嘅功能咧係超過2萬幾種嘅。咁其中一種咧，將 ALA 轉做 EPA 同 DHA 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功能需要到酵素去輔助去轉化嘅。咁頭先咧，我分享到話啊，植物性嘅ALA 咧，我哋身體咧去轉化成為 EPA 同 DHA 咧，喺坊間裏面講咧，佢哋話個轉化率咧係唔高嘅。咁但係如果我哋係配合一啲高抗氧化嘅飲食，例如高蔬菜水果啊呢啲咧，我哋係能夠將嗰個轉化率咧係提升嘅。咁所以點解我最後分享俾大家嗰個Word document 嗰個文件咧，裏邊我舉咗好多例子。哦，原來士多啤梨啊，一啲沙律菜啊、蔬菜啊、羽衣甘藍啊咁樣，都會有好多 omega three 喺裏邊。我鼓勵大家食多啲，就係因為呢啲唔單止有 omega three，而佢哋嘅抗氧化物同埋植物營養素係超高嘅。同埋我哋頭先都講過。纖維啦，同埋益生菌啦，都係一個抗炎嘅重要因素。咁當我哋食呢啲蔬菜水果嘅時候，佢有益生元，同埋加上我哋嘅益生菌咧，就可以幫我哋製作呢啲酵素喺我哋身體裏面，亦都會增加呢個 EPA 同 DHA 嘅轉化率咯。非常好啊！呢個問題，大家嘅問題都好有價值。好，咁我哋今日咧都 overrun 咗少少啦，咁我都非常多謝大家，即係好留心啦，聽到呢一刻鐘。咁如果大家關於報名啊，或者係我哋嘅課程啊，有任何疑問咧，都可以WhatsApp 我哋嘅，WhatsApp 翻我哋，或者喺 Facebook 嗰度message 我哋。咁記住咧，如果想攞到今日嘅優惠咧，就要喺今日12點鐘之前咧報名，咁我哋就可以攞到呢個優惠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暫時就去到呢一度，希望下次分享咧再見到大家。好，拜拜。